個好味嘅鮑魚菜式。買咗18隻鮑魚，幾多隻就悉隨尊便啦。你可以買多啲，可以買少啲嘅。首先要將啲鮑魚殼同肉分開，唔好揾把咁利嘅刀，揾一把呢啲掘掘地嘅餐刀呢，撬個肉出嚟。花少少功夫啦，逐隻鮑魚去撬咗啲肉去。個殼就唔好掉，留翻嚟有啲用㗎噃。撬一嚿肉之後呢，殼上面嗰啲腸狀呢，都慢慢將佢搣走佢，腸狀就唔要啦，留低個殼。腸狀抌咗佢，個殼就留翻低，俾啲心機慢慢搞，搞掂18隻。首先就洗一洗啲殼佢。啲殼都頗污糟㗎，咁啊擦佢啦，擦走啲泥啊沙啊咁樣。跟住洗啲肉啦，落啲生粉，即係落啲 cornstarch， 又落啲鹽，搓下佢，捽下佢，盡量將啲潺咧捽乾淨佢。一路捽一路見到幾污糟噶，咁捽完之後就揾清水過一過佢啦。呢個步驟大約都要做2、3次嘅，一次唔得噶。又嚟，又再落啲 cornstarch， 又係落啲鹽，跟住又走去搓佢。然後揾水過佢，做返2、3次啦。搞掂啦，擎一擎乾啲水佢，揾啲 kitchen paper 抹乾淨佢，逐隻都捽乾啲水佢。然後將啲鮑魚切片。你啲刀夠利嘅，刀工又好嘅，咪將隻鮑魚打洞咁樣切開佢啦，咁就會大塊啲。嫌麻煩嘅，咁就咁平放隻鮑魚咁樣切開佢，亦都可以。總之將佢切晒片就 OK 噶啦。施展我嘅無敵刀法，快速地將啲鮑魚全部切晒片。一瞬間就將啲鮑魚全部切好晒啦。預備咗啲蔥同埋芫茜，首先揾水浸一浸佢，浸咗噶啦。浸完之後就切啦，不外乎都係將啲芫茜切細少少，切碎佢。然後呢，就將啲蔥切蔥花，蔥啊多啲冇所謂嘅。喜歡的話呢，你可以買啲新鮮嘅指天椒，我就咁啱屋企有啲乾嘅，咁我一陣間就會用2隻乾嘅指天椒，將啲指天椒剪碎佢。嫌辣嘅就可以唔愛咁多籽啊，啲籽就最辣噶啦。煲一鑊大滾水，落少少胡椒。落大約1茶羹到嘅鹽啦，1茶羹到嘅紹酒，跟住就可以將啲鮑魚片放落去，唔好太猛火喎，慢火灼佢1分鐘。
灼咗1分鐘之後，就將啲鮑魚片撈出嚟。跟住呢，將啲鮑魚殼倒落去個鑊度，開返猛個火佢。冚一冚蓋，大火灼2、3分鐘啦。咁啊搞掂噶啦，攞返起啲殼，用唔晒嘅，用幾隻就得噶啦，純粹我嚟擺碟嘅啫。將啲鮑魚殼就圍住個碟，我嚟裝飾靚靚，跟住將啲鮑魚片就擺返上去隻碟上邊，擺啲喺碟中間，又擺啲喺啲殼上邊啦。撒啲葱花上去，葱花落多啲冇所謂㗎。辣椒擺埋落去，亦都將啲芫茜放上去，淋啲滾油。香噴噴，我就預備咗啲蒸魚嘅豉油。咁想睇我啲蒸魚豉油點整嘅，我會有條 link 喺處噶啦。然之後就慢慢將啲蒸魚豉油淋返上啲鮑魚片度。咁就搞掂噶咯噃，可以上台喎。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白灼鮑魚片，非常好味噶。開飯啦，拜拜。